不圓的月亮也美麗。喺一個講究包裝嘅社會裏邊，我哋時常禁不住羨慕人哋光鮮華麗嘅外表，而對自己嘅欠缺耿耿於懷。要知道，冇一個人嘅生命係完整無缺㗎，每一個人嘅生命多少都會缺少一啲乜嘢嘅。有人夫妻恩愛，月入數十萬，但係健康有問題；有人睇起嚟好好命，又能幹，但係情路上坎坷難行；有啲人家財萬貫，但係子孫不孝；有啲人睇嚟好似好好命，但係一生人都係腦袋空空，所學無術。每個人嘅生命都被上蒼畫上咗一道缺口，貼咗一個標籤。你唔想要佢㗎，但係佢如影隨形咁跟住你。以前我都痛恨我人生裏邊嘅缺失，但係我而家能夠坦然接受生活自如，因為我明白生命中嘅缺口仿佛我哋背上嘅一條刺，時時提醒住我哋要謙卑，要懂得憐恤他人。如果冇苦難嘅，我哋不知不覺就會驕傲；冇滄桑嘅，我哋更加唔會以同理心去安慰嗰啲不幸嘅人。我亦都相信人生唔好太過圓滿，有個缺口讓福氣流向別人係一件好好嘅事。你唔需要擁有全部嘅嘢，如果你樣樣俱全嘅，你又點會了解到別人嘅苦困呢？我亦體會到每一個生命都有缺陷，所以我唔再會同別人作出無謂嘅比較，反而能夠更加珍惜自己所擁有嘅一切。好多人外表高貴亮麗，令人羨慕，但係原來每個人嘅內心呢，都有一本難念的經，甚至係苦不堪言。所以不必去羨慕別人點樣好，只要你好好珍惜上天俾你嘅嗰份恩典就得啦。你會發現你所擁有嘅絕對比冇嘅要多出好多噶，而你缺失嘅嗰一部分雖然唔可愛，但係都係你生命嘅一部分。接受佢，善待佢，咁你嘅人生絕對會快樂同埋豁達好多嘅。能夠活着一天就係有福氣，就應該珍惜。當我哭泣，我冇鞋着嘅時候，我突然間發現有啲人連腳都冇噶。幸福唔係你能夠擁有幾多，而係你嘅心滿足咗幾多。一個人嘅慾望越少，就越能夠享有幸福嘅生活。我哋遭遇嘅困難、痛苦，只係過去行為嘅一個結果，冇理由責怪他人，亦都冇必要自責嘅。如果你能夠以積極嘅心態去對待佢呢，咁正在經歷嘅痛苦，唔單止完結咗一段舊嘅因果，而且仲會成為一個新嘅善因。所以痛苦並唔一定係壞事，人生嘅得失起伏都可以係覺悟嘅契機。關鍵就係睇你以點樣嘅心去面對。有苦有樂嘅人生係充實嘅，有成有敗嘅人生係合理嘅，有得有失嘅人生係公平嘅。人生坎坷不平先至有價值。有贏就有輸，有成就有敗，有得就有失。要成就必須要去承擔，要光明就必須要接受黑暗，想得到就必須要付出。呢啲就係我哋嘅人生啦。